呢個豬肉串燒跟埋佢個沙爹汁咧，真係冇得輸啊！唔係講笑，淨係呢個汁咧都可以送到3、4碗飯啊！大家好，我係盧蘇，今日呢集又翻返嚟泰國曼谷呢度啊！今集咧介紹翻一間非常之正嘅餐廳俾大家，就係呢間獲米芝蓮推介嘅總統酒家啦。而家係夜晚6點鐘啲，你見到佢門口已經有人排隊，你就知係咩料啦。嗱，咁喺之前介紹過嗰間 Intercon 咧，坐 Grab 過嚟咧，都係大概15分鐘到嘅啫，非常之方便啊！咁就喺門口呢度咧，佢哋就有個 grill 啦，就係攞嚟整串燒嘅。哇！另外你睇下啲肉排幾大隻，真係諗起都流口水啊！嗱，裏面嘅環境就係咁噶。咁我哋張台咧就喺樓上嗰層。哇！你睇下個 menu， 佢有一版咧係專係寫蟹嘅唔同嘅做法噶。嗱，另外個價錢咧呢度就唔係斷斤計噶，係以大中細去分。另外大家都可以參考下其他嘢食嘅價錢。嗱，因為我哋當晚咧就點咗非常之多餸，所以咧我淨係影咗一啲咧我覺得必食嘅嘢。呢個豬肉串燒跟埋佢個沙爹汁咧真係冇得輸啊！泰式串燒嚟講，呢個直頭係我頭3位啊！個肉燒到啱啱好就唔再講，個汁個調味咧非常之 balance， 唔會太甜。另外呢個冬陰功湯咧，同以前細個嚟泰國飲嘅味道差唔多，同埋個酸辣度咧啱啱好，茄汁都可以接受到。嗱，主角出場啦，就係呢個咖喱蟹啦。成晚最期待就係呢個餸，唔係講笑，淨係呢個汁咧都可以送到3、4碗飯啊！嗱，另外呢個大蝦粉絲煲咧，個主角竟然唔係啲蝦，係啲粉絲喎，你試過你就知啦。因為隻蟹好味得滯，所以大家都唔夠喉。跟住我哋 reorder 咗隻大㗎，仲要叫佢多汁添。食飽啦，超滿足。跟住我哋就坐禿禿返去啦。今集又係咁多，下集見，拜拜。